今日咧，我哋就嚟到位於東京嘅足立區，咁啊，見到後邊見到呢個咁樣嘅景色咧，都知道唔係啲咩繁榮嘅地方，咁就過嚟呢邊咧就必須有車嘅。咁我今日嚟呢度係做咩嘅咧？咁就係嚟睇後邊呢一間鋪頭，由日本嘅著名賽車手土屋貴士咧就創立咗一個品牌，咁啊喺度售賣佢嗰啲產品嘅。咁我哋今日就睇下究竟呢間嘢值唔值得嚟咧？嚟到呢個門面咧，都見到係有地方俾我哋泊車啦。咁亦都有啲日本人過嚟朝聖啊。見到呢部86其實都幾靚仔。咁但係可惜嘅係咧，就係我嚟到呢度嘅咖啡店地休息，飲唔到佢嘅咖啡，食唔到一啲小食。因為佢入邊呢度咧，應該就係有啲小食可以俾我哋入去涼下冷氣，咁啊睇下啲產品。咁我哋一家入去睇下有啲咩玩先。哇！入到嚟已經見到有架好搶眼嘅 FL5，咁就見到呢度有啲雜誌啦、休息嘅地方去俾我哋點杯嘢飲、睇下書、涼下冷氣。不過好可惜嘅就係今日呢一個咖啡店呢，就係休息。睇下佢個餐牌先，全部都係日文。咁日本人好中意飲咖啡嘅，所以呢，佢哋係成日都會有咖啡店喺左近，或者有時喺條街度呢都聞到好香嘅咖啡味啊！當你出翻去啲繁華嘅城市嘅時候。咁翻嚟呢度就見到有架好靚嘅 Supra 擺咗喺度啦。咁佢呢度嗰啲車咧，應該都係不時咁樣會更新嘅，因為我之前睇咧，佢就擺咗土屋自己嗰部 N2 改裝嘅 AE86喺度。咁今次嚟到咧就有 FL5，同埋有佢土屋自己嗰部 AE86咧，都係擺咗喺度嘅。咁啊可以有機會近距離接觸，同埋好乾淨㗎車真係，即係就算咁多年車咧，都保養得好好啊！成日攞去賽道測試。咁嚟到呢度，除咗有車睇之外呢，我哋仲要睇埋有好多周邊嘅產品啦，包括有佢自己同 Bright 聯名推出嘅凳啦，有個佢1:1嘅人形公仔。我高佢少少喎，其實呢個係咪照住佢真人嚟做嘅呢？我諗都應該係嘅。我見到呢個綠色嘅碳纖頭感，咁中唔中意就因人而異啦，我就 prefer 黑色嘅，我都係中意低調啲。咁啊，都有佢張 Brighton 啦。咁就我哋嚟到咧都要好注意，就唔可以摸架車嘅。即係作為一個都幾錫車嘅車主啦，我自己都係一個，都唔係幾中意人哋摸架車嘅，因為會留到手指毛。同埋咧，你知啲車年紀咁大，咁有時你掂下呢啲天線啊，或者倒後鏡你唔小心挨到落去嘅話咧，可能引致到有 damage，咁就唔係幾好啦。咁啊，人哋就收埋自己玩，唔會展出俾我哋噶。咁你見到架車呢，其實都係保持住喺賽道有跑過嘅情況出嚟，即係絕對唔係擺喺度做 show。你見到嗰啲胎呢，都係會有啲行過嘅痕跡。不過都幾多嘢睇嘅呢度，即係我覺得如果大家自駕遊嚟嘅話呢，就可以過嚟望一望，咁啊飲杯咖啡。不過佢休息日呢，佢就係日日都唔同嘅。個月咧，佢都會寫喺嗰塊黑板度。唉，要碰下運氣啦，有冇嘢食就咁。我今日運氣就差啲，就冇開門。我哋再睇下有啲咩買啊。我哋都有呢啲衫，呢個牌子就係 G-Base，就係土屋貴士佢周邊嘅牌子。咁其實佢啲衫都唔貴嘅，佢啲衫係大概4180 yen，即係大概200零蚊港紙一件，嗰隻料好舒服。有一啲 printing 嘅啦 ，tag up 大嘅 printing 嘅 AE86嘅 T 恤啦，咁呢啲就會貴少少，就5000 yen 左右。咁仲有職人嘅 T 恤啦，其實摸落去咧，佢個料都係唔錯。咁啊，3850 yen 都係200零蚊一件，咁我覺得幾好，可以接受。有好多唔同嘅 style， 咁啊，大家過嚟碰下運氣啦。好多車書啦，不過啲車書我唔知道係咪可以賣，咁我哋就睇下其實好貴士咧。都係一路點樣走過嚟，佢嘅鬥車生涯係點樣？咁啊，令到佢成為咗一個咁成功，可以推動到呢個日本嘅賽車文化嘅車手，即係甚至乎可以拍戲添啊！即係《速度與激情》都揾埋佢客串，咁我覺得佢真係喺日本做咗一個幾好嘅成就出嚟。趁住呢度嘅負責人成本大虎先生喺度，等我問下佢 G-Base 係點解先？G-Base 個字可以代表好多嘢。
例如土屋忠情嘅綠色啦，又可以代表好多關於汽車嘅術語，好似 G-Force 都係以 G 嚟開頭，格蘭披治又係 Grampus。哦，即係好多喺賽車運動入面嘅術語都係用 G 開頭，係，所以我哋就揀咗 G 呢個英文字母嚟做開頭。Base 就即係基地咁解，係一個可以俾汽車愛好者聚集嘅地方。所以呢度就可以俾汽車愛好者聚集埋一齊，飲下咖啡，傾下偈咁樣。但我見到你之前呢，好似都喺 Spoon 嗰度做嘢嘅喎。我之前好似喺 Spoon 嗰啲片嗰度呢見到你。頭先啱啱一入到嚟呢，都覺得你好熟口面㗎啦。不過你依家就轉咗過嚟負責呢個地方。係啊，冇錯，嗰個就係我。不過我哋呢度都仲有一啲畫會擺喺度，會有一啲 artist 將佢哋畫嘅畫喺呢度展示出嚟。咁呢幾幅呢，喺日本嗰度都係幾出名嘅。哦，就係呢幾幅畫。係。Yeah, drawing. Asamiya-san. 呢幾幅畫個畫家就叫做麻宮騎亞。呢幅就係原畫嚟嘅。Drawing. 係。And basically 咁佢嘅特色就係平時都係用4種嘅基礎顏色去畫畫嘅啫。哦，淨係用咗4隻顏色嚟畫。係。不過呢一幅畫就用咗10隻色嚟畫，咁望上去就會再真實啲同埋再靚啲。looks more better. 咁佢呢啲係用手畫定係用電腦畫嘅呢？係用手畫，不過就喺電腦上面畫嘅。但係雖然係咁樣，所有嘅步驟其實都係用同埋紙筆畫出嚟嘅程序都係一樣。Drawing. Yeah, 哦 drawing. OK。好，咁如果有興趣嘅朋友仔呢，就可以 search 下呢個畫家個名，睇下佢係有啲咩作品啦。咁好靚啊，見到啲畫都。咦？咁呢啲係咪其他畫家嘅作品嚟㗎？呢幅畫好真實喎，我以為係相嚟嘅添。I thought it was a photo。我見到有價錢喺度，係咪可以買翻屋企嘅呢？係可以買翻去嘅。下個禮拜我哋會喺度同其中一個畫家搞展覽。Next week. 呢個地方有時我哋都會用作嚟做展覽嘅用途，好似同一個汽車相關嘅 gallery 咁樣。There is a art gallery and a cafe. Yes. 哦，即係會定期舉辦唔同嘅活動。哦，OK。I can give you one。咦，我可以俾個建議你喎，可以擺2部模擬器喺度。我都希望可以咁樣做，咁就完美啦。我哋係今年4月先至開始正式有呢一個地方，而家先啱啱開咗2個月，希望遲啲會有更加多嘅諗法可以做到出嚟。More idea coming on。OK，真係好期待啊！希望過咗3個月之後，我再嚟到日本嗰陣時，呢度又有多啲嘢啦。You can have more stuff here。OK，thank you。Thank you so much。咁啊，同個店長傾完偈啦，哇！估唔到原來我以前都已經見過佢，我就係覺得哇，原來好熟口面。原來佢以前喺 Spoon 嗰度有做過，咁依家佢就出咗嚟做。我覺得哇，有個咁嘅地方咧，我哋都可以嚟車聚下，有位泊車飲下咖啡，跟住睇下啲產品咁樣，其實都係一個幾好嘅文化，即係可以慢活，唔使好似喺香港咁樣趕嚟趕去咁辛苦。希望我哋中國大陸或者香港都可以有呢啲地方啦。頭先去完 G-Base 之後呢，咁我就過咗嚟呢一度。呢度係個咩地方呢？專整 AE86嘅地方，只不過係距離頭先 G-Base 嗰度呢500米嘅距離嘅啫。可以見到啊，身後呢度係勁多 AE86嘅，包括土屋貴士啊 N2 號嘅 AE86呢，依家都係喺度整噶啦。見到我身後好多好多86，我哋入去睇下究竟會有啲咩睇呢？其實呢，我喺香港都有一架 AE86嘅，不過買又買咗3-4年。整咗3-4年，到依家都仲未行得，淨係着到車。因為我部86咧都擺咗我細個好想要嘅改裝落去，但係就要啲專人服侍佢啊。啲師傅又唔係好得閒睬我。變相依家同依度嗰個老闆接觸咗之後咧，佢經驗一定好老道噶啦。我諗佢玩 AE86超過20年噶啦。我頭先同佢講我啲想法咧，佢都即刻已經知道我係想點樣搞部車，幾有信心啊！即係同啲日本人傾偈咧，佢唔會話諗一啲花巧嘢氹你落搭先，總之佢得就得，唔得就唔得。我可能都會真係運架車過嚟，因為我覺得香港已經係冇地方去
俾我 enjoy 部車啦。揸出去又驚俾人拉，天氣又唔係咁好，又潮濕，咁我不如運翻架車，運翻嚟日本，運翻佢出世嘅地方，睇下喺依邊可唔可以幫我整得好架車。咁如果真係整得好嘅話咧，我都會拎佢落 track，咁就拍片俾大家睇下。因為入到嚟啲車房咧，都係比較凌亂嘅喺度，因為地方淺窄，生意又多。咁我哋可以見到佢師傅已經喺度整緊啲86啦，跟住土屋號嘅 N286又喺度整緊。咁啊，好靚啊！佢哋啲 engine bay 執到一絲不苟，即係你唔好睇呢度地方咁淺窄，以為佢係好污糟邋遢，唔會嘅，啲嘢係靚到爆炸嘅，即係佢啲嘢係亂中有序。望落去係因為多嘢啫，咁所以好似我成日都同我阿媽講，我係多嘢啫，我係亂中有序嘅，你唔好喐我啲嘢，你一喐我啲嘢咧，我就揾唔翻噶啦。咁見到啦，呢度有部86翻新咁，咁再入啲啦，就有啲其他行嘅 E86啦，佢哋嘅招牌車啊，咁佢哋啲車係自色嘅。咁如果大家對呢一間改裝86嘅鋪頭有興趣咧，都可以上網睇下 YouTube，咁就睇下佢哋玩86係點樣玩法啊。你睇下呢啲就係波箱啦，一地都係，我就咁睇都有10個8個，跟住機器啦，機器都有好多大量機器。咁全部嘢都係亂中有序啊！咁入邊我哋就唔方便咁深入睇咁多啦，因為始終係人哋工場。咁頭先我都問準咗佢先俾我過嚟影嘅，佢都話：有啲嘢你唔好影啊咁樣，咁我哋尊重翻佢。咁呢個好似係老闆嘅細佬定哥哥，咁啊做工程師寫電腦咧，佢哋呢度都冇問題嘅。不過如果呢度佢要幫我寫電腦咧，就要去出邊馬力機嗰度搞，同埋佢哋呢度咧係主力 Motec 電腦嘅，即係我部車而家行緊拎電腦。如果我要俾佢哋整嘅話咧，我都係要換 Motec。如果為咗件事好嘅話，咪最多努力啲揾錢去擺一部車度咯，都唔好走捷徑啊。因為我覺得86始終你擺咗啲錢落去咧，佢都係會有翻喺度嘅。因為頭先你先同我講話，不如我賣咗香港嗰部喺度買嗰部啦。佢話你嗰部已經整咗咁多嘢，就不如繼續啦。因為佢話依家日本咧已經升到成300-400萬 yen 一部齋車，咁計埋改裝係1000萬 yen 或者800-900萬 yen 係閒閒地嘅。咁變相不如我嗰部啦。我嗰部其實都搞咗唔少錢，係咯，就係爭最後嗰幾萬蚊就可以完成嗰個拼圖啦。咁係咯，希望有機會我可以帶到嗰部 AE86俾大家睇下啦。